等陣，今日個 party 邊個搞嘅？喺邊你要幫手切㗎嘛？睇到。阿心都有啊。咩啊？大家睇拍片啦！去邊啊？佢睇入去啊！準備，大家準備，1、2、3。歌好正常嘅。嗱，等啦，準備咯喎，3、2、未啊未啊，唔好篤。你上啊！美欣都要過影啊，唔得喎。買嘢啦！你等陣先，準備。等佢講嘢，唱俾你聽嘅。你企喺度唔好行過嚟先。唔好行先，唔好過嚟先。Happy 有首歌真係好想唱俾你聽，即係成日叫我唱我要出即係頭兩句好正經㗎。這有限的天，我這樣凝望你，信任並昨天一起吻神氣，我心一向沒變遷，我不當是遊戲，世間真是如新鮮，我只等你，數千愛你幾多。係啦，睇住先，最重要嗰啲名字啊！自己講啦，係啦，快啲啊！順咗個花先，講住先。哇，好大嘅！梗係有㗎啦！大家女請晒。身體好健康好，繼續。今日咧有好多我同你嘅共同認識嘅好朋友，一班喺馬拉松上面共同奮鬥嘅朋友。咁啊，好多謝佢哋為我哋今次搞咗一個呢個叫咩啊？大聲啲聽唔到佢講啊！你知唔知我哋觀眾？有幾多講你？搶下鏡先。咁難得有一個機會，有咁多朋友喺呢度識我哋，咁我好想喺呢個機會底下為你做一件事。就係 serious。後面滴水咁既然有咁多朋友底下，咁我都順便帶咗2個你幾好嘅朋友，同你由細識到大嘅朋友。唔係人，好得爸爸喺邊度？因為好得係好爸爸，我揾個細路嚟照顧細路咧，梗係要揾啲翻嚟。
咁特別嘅日子，佢點都要喺度，所以一定要大號。咁同埋佢仲有一個 friend 咧，你估係邊個啊？小白。唔好啊！呢個邊個嚟？隊派嘅遮住個樣。咁今晚有你一班咁好嘅朋友同埋你識啲名士嘅兩位朋友喺度，想喺咁多個眼睛底下嚟見證呢條先鋒嗰啲啊嘛。如果你有手嘅話，可以嚟咯，真係唔啱唔啱 size 啊？唔使咁心急，仲有嘢未講完㗎嘛，真係。我哋先有嘢食，等佢講先。係啊。Happy， 咁正如頭先首歌裏邊有所講，我呢雙天國係為你而建，無論有風有浪都有我嘅維護你。無論呢個世界有幾多爭先，有幾多誘惑，我都只要你一個。Happy 嫁俾我。拒絕等佢講多次。清楚啊！唔係我喂，我真係冇諗過，真係冇諗過。唔好咁快諗清楚啊！最有資格講你嘅。我哋有 Plan B 㗎。唔使你又聽呢個聲帶，多問都冇晒㗎。應承我10樣嘢先啊！唔係我真係冇諗過今晚又佢會求婚啊！我就知佢會着嘅，咁但係就真係冇諗過有咁多嘢，咁係咯，好多謝大家幫手，等咗你好耐。嗱呢度要影埋先，啱大，啱大，嗱啱大嘅啱。啱啱好啊，真係。係咪㗎？係咪真㗎？我 check 唔 check 先到喎？係咪真？求婚係咪應該戴中間嘅？問過 VV 同 Tracy 嘅啦，女士講嘅。唔係啊，你嘅多謝多謝啊！好多嘢住啊！你講就嚟㗎，講就到喎，就呢句，講就到喎。喂唔係啊，都要交下貨俾我哋。喂，交貨啊！喂，講啲。唔係大家冷靜啲先。唔係咁，我身邊呢位女人咧，咁頭先我講佢求婚咧，佢應承咗啊嘛，係咪先？咁而家佢嘅身份係我未婚妻啦，係咪先？係。妻即係老婆。係啊。咁我姓陳嘅，咁大家以後點稱呼佢啊？有道具啊，陳！我哋有啲道具送俾你嘅。係啊。呢個係陳康陳太。係啊。邊度揾㗎？親手整㗎。親手整嘅。2198湊。你認唔得自己個號碼啊？呢個係嗰個係咩？12今日30266即係咩啊？呢個號碼刀。你渣渣。號碼刀啊！你衝出嚟送蛋糕嗰張啊！你都唔知諗到，唔知點解㗎咯喎。佢自己係唔記得。佢自己都唔記得啊！整咗啊！真係要除衫先啦！要除喎，除衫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有男人一樣㗎，我呢件一樣㗎，size 都唔同嘅。我驚我唔啱着喎而家。同影相。地方因為度好暗。好，東方。